今日我好開心啊，因為今日咧可以講下我喺入邊着過嘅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e，歡迎大家嚟到 NBA Talk。如果中意 NBA Talk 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 我啦。第一件咧就係一個 crop T 嚟嘅，由 Peace Collective 推出嘅，趁 Raptors 贏咗總冠軍啦，就出咗一個系列咧，就係由 Mitchell and Ness 推出嘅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咧 Raptors 嘅舊版 logo 嘅，平時唔着黑色咧，我見到佢有紫色咧同舊版 logo 咧都會買噶啦。呢一件咧就係 Kith 為咗全明星賽而新出嘅系列嚟嘅，嗰個 detail 啦，有呢個東岸嘅 logo 啦，呢一度又有 NBA 嘅一個刺繡 logo 啦，全部食正晒我嗰啲口味。佢仲有出 T 恤嘅，其實呢個 collection 咧就揾咗 Vince Carter 啦、T-Mac 啦，同埋紐約人名宿 Sprewell 咧去幫佢哋做 model 噶。佢呢啲全部一食 vintage T 嘅感覺咧，都係即刻課金噶啦。呢件咧就好勁啦，因為我係特登揾人訂做嘅，上網揾咗一個 account 叫 Refine Customs 啦，佢係由兩件 OG 嘅波衫改成嘅，我就再俾咗兩個 logo 俾設計師幫我整上去啦，就係呢一個 We the North 嘅 logo 啦，呢一個 logo 咧都係我特登 send 過去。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，留言話俾我知你最中意邊一件啦，中意 NBA Talk 就記得 follow 我啦。